早晨啊，今日係 NMP 啊，啱啱睇落係英國啦，呢個鋪價平嘅乾頂，有啲黃色化，唔係好知咩意思。嗰邊個山都幾大喎，有冇機會係北愛爾蘭呢？個樣有啲似愛爾蘭，啲黃色花喺度，仲有個山都幾 remind me of 愛爾蘭啦。個山係東北。我估我唔 region guess 北愛爾蘭。如果佢係嘅話，應該咁中間都唔會太遠，應該唔係英格蘭啩？有個咁樣嘅山係咯。哦，曼島嚟嘅，OK。原來係咁，成日都冇諗到曼島。我好少估到 Isle of Man。Around 咩事呢個？點解啲樓咁嘅？樓成個俄羅斯咁，係咪 Sochi 嚟嘅呢個？我唔確定合唔合理喎，啲樓咁嘅樣。太共產啦！呢啲樓，我覺得我要去 Sochi，但係合唔合理？我又見唔到有山，唔知啊，我都冇第二個 guess。OK，Spain 嚟嘅喎。咩 town 嚟嘅呢個？哦，啲度假 town 嚟，嗰啲應該全部都酒店嚟嘅咁，或者咁奇怪啦。Round 3呢條呢個係邊條路啊？我知佢唔係呢邊啦，呢邊應該好黑嘅。咁一係呢邊，一係有條唔知邊度有個白色路仔走咗上去，係咪咧？我估佢唔係呢條啩，呢度有兩條細路，我估應該唔係。呢度有條白色路，係咪呢條咧？我唔知，我 hatch 下呢度。其實個 angle 唔係好對，冇乜嘢對得上個 angle。我去呢度。哦，呢個係另外一條白色路。OK。Around 係印尼啦，呢個鋪係想點咧？佢呢個鋪算係咩鋪？算唔對稱噶嘛？好似對地又唔係好對咁。邊個島咧？我第一個諗法係 Sula， 合唔合理定 Java？ 間屋有啲似係瓦片頂啊，不過太遠，唔係幾睇得清啦。啲 palm 都比較多，又唔係好 Java 嘅感覺。我係 Sula 個鋪 make sense 嘅，我覺得對於 Sula。Lamphun 都合理，有呢個鋪，頂唔起 Lamphun 有呢個鋪。最後就瑞典啦，呢個點估咧？出面幾 open 嘅，可能南邊少少，就去呢度啦。OK， 炒咗咩？炒咗呢個 Spain， 幾 gettable 嘅，有幾棵 palm 喺度。俄羅斯合唔合理咧？我唔知啊，我覺得唔算太差啦。Sochi 呢個 guess， 咁去香港 NMP set Round 1雞公嶺應該係啦。我哋喺邊邊望緊佢？呢啲佢喺正北邊嘅，點解有個咁嘅地方？我 hatch 下呢度算，右邊嚟嘅。我成日呢啲對角度都唔係幾對到。Round 2寫咩啊？基達 Garden，OK，完全冇聽過，呢啲應該 unfindable。嗰邊有啲工廠區，應該係咪元朗嗰啲啊？咁佢冇規則嘅 grid， 仲有呢啲樓喺度。令我諗起呢啲嘢，但係有冇樓喺度嘅？即係有冇人住嘅屋喺度？都有，唔係幾見到基達喺呢度。南邊呢度都有個工業區，OK， 一棟樓嘅呢個基達家等。Around 呢個點估咧？咩事呢度？勁多紅磚，幾特別喎呢個。
嗰邊唔知發生緊咩事。咁啊，我哋喺山上面啊，個山細嘅，唔認得佢係咩，可能我就咁去呢啲。林村呢個 Valley 唔知點估唔到。跟住嗰個係咩嚟嘅？嗰棟係咪樓嚟嘅？雖然好似有啲嘢咁，但係咩嚟㗎嗰個？我真係唔知嗰邊我望緊啲乜，幾空曠嘅感覺係，咁可能偏北少少。呢啲合唔合理咧？我都諗唔到第二個位，上水呢啲都合理嘅咁講。咩料？我真係唔知我啱嗰邊係望緊啲咩嚟㗎？喺個屋頂上面嘅網，我以為係好遠，有啲樓喺後邊。OK， 最後一 round 有個水體喺嗰度，咁係咩嚟嘅咧？後邊有山嘅喎，有啲咁嘅嘢，唔係呢個啊，係咪？唔係呢個我估。咁呢啲正常見到水西貢就最合理啦，但係個樣唔係好西貢。係咯，佢係一個 random 嘅水嚟嘅，而且後邊有山。我想試下呢個位，大嶼山。哦，呢度有個湖，呢個好少見啊，勁少。哇！呢條路仔黐線，有啲難 get 呢個，太少見啦。主要係因為佢都幾特別嘅，不過下次見應該就 get 到。咁就聽日再見。早晨啊，第二日啦，睇翻結果，世界咩22個人入面第3啊。其實我都幾 troll 嘅，我睇翻啲成績之後 ，Round 1 Isle of Man 都有人估到，幾合理嘅。Gen 2係咪 Gen 2嚟？睇翻先。哦，Gen 2嚟喎，係喎。咁都幾 gettable。如果係 Gen 2嘅 Round 2係咩啊 ？Spain 啊，右邊嘅海岸啊。其實係右邊有水，我係 feel 到右邊有水，不過我真係諗唔到可以估邊。兩個人 get 到係 Spain。Round 3random 嘅白色路啊，都有人 get 到係呢條路。OK。Round 4藍潘啊，一個人估到藍潘啫，幾合理喎。我而家諗翻，佢後邊係 tile roof 再加勁多 palm 咁就藍潘。Round 5瑞典啊，呢個冇得講 random。咁去香港31個人入面第7啊！喂，呢排我香港真係玩得唔錯。Round 1 3個人4個人對到 5K， 唔知佢點對，應該都係對山嘅我估。Round 2都有人揾到呢度，黐線咁都揾到呢堆工業區啦。Round 3咩嚟㗎？呢個好難喎，呢個林村冇人估到。Round 4呢個都冇人估到。有啲奇怪啊，不過呢個平原都有啲人喺入邊嘅。Round 5最近啊，咁如果呢個位好少出呢個真係，我懷疑呢個係唯一一條可以見到呢笪水喺咁樣嘅角度嘅路啊。咁就聽日再見。